嚟緊6月份嗰個市場而家點睇先？而家咧預計嗰個減息嘅機率咧就有21.2%，比較少啲咁。咁啊最高咧就大概都要去到7月份啊，就有56.9% 嘅機率就會減息嘅。暫時嚟講咧，6月咧有機會咧息率維持不變嘅。咁啊同埋最主要咧就係而家就係個貿易戰啦，國家就有嘅新嘅政策出台，個恒指咧琴日咁啊曾經拉上去23,100幾呢啲水平啦。咁啊琴日拉完之後咧，咁啊夜晚咧其實最低咧都差唔多去到22,500點噶啦。咁啊今日嚟講咧一早又拉翻上去，咁而家咧就接近翻23,000點啦。咁啊未來預測嗰個期指嘅走勢咧就比較難少少，因為都係好取決於咧聽日就中美嘅談判啦。咁啊所以暫時嚟講咧有機會都係喺一個比較較大嘅區間度運行。假設談判唔成功嘅話咧，恒指我相信有機會係試翻去咧接近22,000點呢啲水平嘅。咁啊呢個就唔係話太過難嘅啫。上望嘅話咧，如果真係談判成功嘅話咧，有機會上次到23,400點嘅。我哋做投資咧最緊要就係睇值博率，冇值博率嘅時間咧就唔好入市，有值博率咧就要放手一搏。